我哋喺名古屋自駕遊，對面就係 JR 嘅博物館啦，即係磁浮鐵道館。我已經入咗去啦，我喺度企嚟企去啲凳，喺度等緊啊，好緊張啊！我而家買飛啦，大人就1200yen，小學生以下夠2歲嘅呢就係200yen。我哋就入咗5000yen，而家就找錢。呢度希望掃一掃張先，調翻轉，係 OK。我好緊張啊，我好期待啊，而家入去啦。呢個就係 300X， 佢係白色同埋藍色嘅。我而家準備入去參觀啦。佢有啲入口俾人入去嘅，入邊係唔可以坐㗎。嗰啲凳係藍色㗎，啲窗口隔離係白色㗎。我喺度睇風景，呢個係 L 型嚟㗎。我而家去咗第2個場館，呢度有30幾架退咗役嘅新幹線同火車，同埋電車。你最期待係邊一架？923我真係好興奮啊！我要揾923Dr. Yellow。呢架 Dr. Yellow 真係好型仔啊！呢個係 T4 編程嚟嘅，窗口寫住 T4。聽聞 Dr. Yellow 2027年1月退役，即係呢唔會再喺日本見到佢行駛啦。Dr. Yellow 係一架檢測車，平時又唔坐客㗎。而家見到呢啲座位呢，係俾檢測人員同埋遊學團坐嘅。我而家就喺呢架923入邊就係呢架啦。俾大家睇下。呢架叫 Dr. Yellow 黃博士，你睇下可以開台嘅。我真係好想見到佢喺日本行啊，不過都冇乜機會啦。如果喺街度見到佢行駛緊嘅人，係代表 lucky， 因為呢，佢從來係冇確實嘅時間表，想見都見唔到。呢度呢，仲有好多電車，但係呢啲電車就唔可以上去參觀嘅，全部都係。呢架真係好懷舊。真係代表到日本70年代嘅電車，耶！呢度呢可以入去啊！我而家望下先，哇，好靚喎，好有懷舊色啊！呢架好似大阪嗰架阪急電鐵。係大阪嘅地下鐵先有㗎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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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唔記得咗呢架車係即係邊一架。我同媽咪企咗上去啊，爸爸喺後面啊。哇，有餐廳喎！以前呢，有好多火車可以有餐卡可以食嘢嘅，仲有廚房添。餐卡呢啲台凳係 wet 草風，媽咪好鍾意，媽咪影咗好耐相。其實我唔係好知我自己做緊啲咩，見人哋蚊咪蚊咯，好似去咗科學館咁。
好，呢個我覺得係開車嗰個路軌嚟嘅，不過其實我哋都唔係好肯定。呢個就可以模擬以前搭新幹線買飛嗰部機。哎，快啲買飛啦！我哋趕住搭新幹線啦！我哋呢，每人一張飛可以入閘，張飛可以做紀念品。你睇下，大遊名古去京都啊！呢張飛到而家我都仲 keep 住咗。哇，架 L0走嚟走去喎，真係好好玩啊！哇，有咁多火車！而家變咗夜晚啦，係而家黃昏啊！夜晚嘅新幹線真係好靚，依個係 N18，即係東海道新幹線。後面仲有富士山，又係 Doctor Yellow。係時候食 lunch 啦！大家估下我買咗邊個？我最後買咗 N78S。923買晒，其實我係想要923，不過都 OK 啦。嗰刻我會留返屋企。我而家食我嘅火車便當啦，睇下我有啲咩嘢食，全部都係壽司。其實我覺得張台幾靚，綠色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大家好，好食啊！呢度食嘢真係好正啊！可以望住啲新幹線食嘢，呢度真係好正。呢個係78，我手上面拎住嗰個係 N78S。俾我睇下你架車先。我而家就喺呢架 N78入邊。其實我坐住呢架係 N78A，我講錯。最後我哋去咗影相，要700yen啊！係同923影影啊，耶！今次係我第一次嚟名古屋，我有得參觀名古屋嘅磁浮鐵道館，真係超開心。對於一個鐵路迷嚟講，真係好值得嚟。我嚟緊仲會介紹好多日本之旅俾大家。東姑仔就嚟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多謝 blog，拜拜。